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你嚟到第一日嘅由零開始。咁咧，我哋今日提到嘅問題咧就係我唔識 sell 啦。咁點樣開始講 Young Living 俾人哋咧，先至唔會覺得尷尬啦？咁好多人咧開始呢個事業嘅時候咧，都會成日都覺得要 sell 嘢啦。咁但係我自己經過咗咁多年嘅經歷咧，就好老實咁話俾你聽，其實我哋就唔係去 sell 產品，即係唔係去賣產品，反而咧係着重喺賣你嘅故事啦，即係 sell 你嘅故事同埋經歷嘅喎。咁因為你都會用個產品覺得好先至去介紹俾人啦。其實個道理咧就等同於你用過所有任何你睇過嘅一套 Netflix 啊，你買過嘅一對鞋啊，甚至乎你體驗過嘅一個經歷，去到思維，即係有呢個諗法，就係話，哦，我覺得好好嘅嘢就係我想去介紹俾身邊嘅朋友，同人哋講。咁所以呢，我哋係反而想講翻俾個人聽，你做呢件事當中經歷咗啲乜嘢，點解你會咁想介紹俾佢？呢個係第一樣嘢啦。咁好多人都話啊，其實咁都我都識喎，我識得去點樣同朋友去介紹一間餐廳啊，一樣好潮流嘅嘢啊，或者一樣你好中意嘅嘢。咁另外就話點樣打開嗰個開場白呢？咁好多時咧都係透過去了解嗰個朋友嘅近況啦，同佢傾偈啦。其實唔需要即刻話約佢見面啊，嘅時候即刻去講產品嘅，反而係你喺嗰個過程裏邊係了解呢個朋友佢最近發生緊啲咩事，或者佢做緊啲乜嘢，最近佢中意啲乜嘢，然後翻到屋企，甚至乎係見完佢之後嗰段時間，嗰個禮拜之內再去同佢講話，喂，我諗起你啊，嗰日你同我講過啲乜乜乜呢？咁我就有一啲建議俾你啊，或者我其實曾經有個朋友有個咁嘅經歷啊，你睇下呢啲資訊會唔會幫到你？咁就唔需要急於即刻去到做嗰個 closing 啦，又或者甚至乎係介紹啲產品俾佢。咁另一個方法我自己比較常用嘅，但係傾偈嘅過程裏邊，我都會同佢講翻我最近做緊啲乜嘢啦。咁嗰件事係唔包含任何嘅同佢銷售嘅，只係話俾佢聽，我最近做緊啲乜嘢啊，我去咗啲咩活動啊，我學識咗啲乜嘢啊，了解咗情緒點樣可以幫助到我哋健康啊，所有呢啲嘢，咁反而係等到朋友去提問你呢啲係啲乜嘢嚟嘅，咁咧呢個就會有一個呢個係我自己常用嘅方法啦。最後一個方法咧都可以去俾到大家做一個好好嘅參考嘅，因為呢樣嘢係好容易啦，大家會常常會有機會做到嘅，就係你待定一啲產品喺你嘅身上，即係包括你嘅精油啦，或者一啲嘅 supplement 啦，甚至乎係 hand cream 啊，或者係一啲你整嘅一啲嘅膏啊，即係譬如一啲濕疹膏啊，各種各樣。咁你擺喺你身上嘅時候咧，出到去咧，有一啲嘅機會咧，你都可以係攞出嚟俾人哋用啦。譬如就係即係我哋嘅精油，譬如有啲人去到一啲地方，哇，佢覺得皮膚有啲痕癢啊，有鼻敏感啊，或者係有暈車浪啊，呢啲你都可以係一啲機會攞出嚟話，喂，你試下聞下呢個會聞咗會舒服啲嘅。咁因為我哋嘅產品，即係我哋賣精油啦，咁有非常之好多好多嘅種類同埋味道啦，咁味道亦都係一個打開話題嘅即係元素嚟嘅，咁所以咧記得要將你嘅精油帶喺你嘅身上，同埋咧一定要去即係喺有機會嘅時候攞出嚟去幫助其他人啦，唔需要覺得尷尬，因為呢個係一啲非常之簡單嘅嘢，反而係有好多時我哋自己係諗多咗啦，覺得係唔知。我攞出嚟，佢會唔會覺得好奇怪呢？咁因為你諗多咗嘅時候呢，你就會錯失咗一啲嘅機會咯。咁所以呢，希望呢啲嘅建議呢，去俾到你哋記住，我哋唔係 sell 人哋，反而我哋係提供一個體驗啦，或者係分享經驗，分享你自己嘅個人經歷嘅故事，嚟到去令到身邊嘅朋友有機會係聽你講你嘅 Young Living 故事。Thank you，下次見，拜拜。